喺屋企悶到發夢，想去玩又想賺錢，一個平台多種玩法，直接滿足晒你所有願望。好大壓力，情緒輸出要揾出口。平台嘅交友傾偈，揾人傾偈，傾訴心事，做你樹窿，實名用戶傾得放心，隨時幫你排解晒啲負能量。想揾腳周圍玩，興趣結伴同技能分享，約行山、睇戲、嘆燒肉，發掘香港雞蛋仔。仲可以技能交換，你教我攝影，我教你沖咖啡，出街玩有人陪，唔怕悶。想要刺激新奇，盲盒挑戰，自訂身價玩盲盒，對方出神秘任務，隨時俾人叫去維港跳爆脆舞，又或者俾人 call 去街頭同路人 battle， 你有絕技？歡迎自薦，等全城嚟挑戰。有團伙想幫人，愛心任務組伴陪長者，派飯送暖，關顧弱勢社群，用行動令社區多啲溫暖。唔想煩又想快變現，極速變現連約人都唔使，等人、等台食飯、等車位、等充電，甚至俾人放飛機嘅空檔。打開地圖一睇，附近嘅即時任務任你接，順路排隊霸位，代買茶飲零食，臨時幫手睇實物件，幾分鐘就搞掂。碎片時間全部變收入，隨時有得賺。咪忘記時間可以變收入，閒置物品一樣得，影張相上架，購物即時變現，清空屋企賺翻筆零用錢，超爽。講到安全，一定要講清楚。我哋平台每一個用戶都必須實名認證，絕對安全可靠。就係因為咁，平台嘅篩選功能係真實有用㗎，唔會出現篩選完出嚟男變女，女變男。明明篩選嘅係同後生女去食個下午茶，結果嚟咗個阿叔，邊個頂得順呀？我哋平台認證做足，篩選有保證，確保你次次都揾到你想要嘅人，安全靠譜，交友交易都真實穩陣。玩法多多，即刻下載接不接時間交易平台 APP， 一齊解鎖生活新玩法。